可唔可以讲解下，其实你每年嗰、那个佛诞咧，大概会做啲乜嘢？法师，基本上咧就佛诞应该咁讲啦，就宗教仪式上边咧，其实系因为有一个嘅我哋叫特别嘅时刻嘅讲一个咁样嘅例子会好啲，即系譬如话。耶稣降生就会有这个的望弥撒的12月25号。咁而佛降生呢，因为有个典故同埋有个神话，就话佛出世的时候呢有两个讲法。一部叫普耀经，佢就话呢有九条龙一起出水去沐浴太子。咁所以呢就大家都会纪念住佢出生的时刻，两样嘢拼埋一起。在佛出生的纪念日里面呢就做这个浴佛的。咁但係實際上邊咧，就再過咗，即係喺佛已經成道成咗佛之後啦。咁有人問開佢，幫佛涅槃之後，我哋可以用啲乜嘢嘅方式去懷緬佛陀，然後令自己又有一種修行同埋可以感恩嘅咧？咁話其實可以成日都做呢個浴佛嘅動作，即係揾湯嘅。基本上，譬如話揾一啲嘅檀香啦，甚至乎而家可能都大家都好熟噶啦，可能有啲人係會滴啲精油落啲水嗰度啦。或者是用一些花瓣去浸一些水，就拿来呢就沐浴那个太子像。但是呢就有少少八卦的东西，有些人呢就以为说，既然是佛像，我就放一个佛像在那里沐浴得不得呢？定还是一定要用一个好像 BB 仔公仔的太子像放下去的呢？是纪念佛出世的那个的时刻的，所以呢基本上都是用一个比较似 BB 仔的那个模样这样去做，所以是两样东西来的。嚟自一部經，就叫做《玉佛》或者叫《玉像功德經》，兩個版本嘅嚇，《玉佛功德經》又有，或者叫《玉像功德經》都有。第二個係叫《普耀經》，講明佛陀出生嘅時候喺佢嗰個時刻有九條龍吐水。咁所以人就將呢兩樣嘢擺埋一齊，都係喺佛降生嗰日就做沐浴。但係大家應該好熟噶啦，唐玄奘係咪有啲印象啊？係啊。唐三藏的《大唐西域记》和二净三藏的《南海记归内法传》，当这两位西行求法的时候，去到西域，去到印度，发现原来印度人是日日都浴佛的。哦，所以不一定是那个时刻做的，是吗？如果对，但因为我哋又讲下中国人的时日啦，譬如话我哋上次结缘的就是盂兰，上年的盂兰。很特別的，過了農曆年之後呢，其實沒多久就已經是元宵佳節啦，十五之後就清明的。所以因為有些佛的誕辰啊，或者是佛的涅槃日啊、成道日呢，是來自於譬如二月初八、十二月初八，跟著四月初八。但是中國人做完了，立法他就做了，他做中國的時日，然後呢過年他就做了上元，沒多久就清明了，所以呢這些時刻呢都不是很適合做浴佛，或者寺院其實根本都配合不到了。可能在這麼多樣東西裡面呢，剛剛過完清明，又未到端午，中間就攝到個浴佛了，就是佛誕。那我們就將他這樣東西這樣去推論，為什麼《玉像功德經》就說其實可以日日都做的，然后唐三藏去西域见到亦都是日日都做的，但是来到中国呢偏是揀四月初八，其实是跟中国的民间习俗其他节日呢是要做个配合才得的。哦，都要融入回社会的文化环境啊，这样是吧？基本上。没错。OK，刚才法师都讲了一些大的节日，提到清明，刚刚过了清明。我知道有多朋友，因为都有一个这样的感觉，就是说他曾经打个电话来，因为现在限聚又或者最近的宗教场所才刚刚开返，有些人又怕清明，很多人不去拜山，所以就说两三年没去过拜山，跟住收到梦境，阿公啊、阿婆啊或者阿妈阿爸就说，喂，我没东西收到啊，这样好像你最近这个 case 都是这样。特別的，我啱啱在上次清明法會咧都有提到，差不多我哋圓滿，我哋做咗三日的個法會，咁差不多圓滿日的時候咧，都同啲信徒有分享，就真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啦。當我哋係臨開法會之前，好像是4月1号做法會嘅，咁咧就之前嗰晚咧就大概11点、12点咁樣啦，因為我哋啲同事咧就收到啲 WhatsApp 就話想登記清明法會，咁但係除咗副戰之外，即係除咗課先人聽經之外，有沒有其他事可以做的，例如可能是供齋啊，或者是供下花果啊，定或是有些有沒有其他建議這樣呢？
咁問完之後咧，我哋同事答咗佢咧，咁其實佢就冇乜跟進啊，就不了了之，可能都未諗定。哦。咁我咧第二朝翻工嘅時候咧，搞笑啦，咁同事喺度聽緊電話，我咁啱咧，即係好似IQ 博士係嘛，嗰、那個太陽白白咁樣路過嘅啫，路見到嗰個版面就係同事講昨晚11:12咧打電話嚟嗰位信號嘅名稱，咁跟住我話：咦，呢個人打嚟啊？咁佢收到線，我就問啦，追問佢咩事咧？佢話：尋晚咧問咗做咩功德之後咧冇跟進，夜晚發夢見到阿爺。咁、那個感覺就好似話，喂，清明法會你幫我登記一下嘅。咁啊，啲其實周知無人，每一年都會發生呢啲事，只不過就係會唔會傳翻嚟我哋嗰度，又或者我哋係咪真係經歷咗？咁我覺得特別嘅就係好似我根本就唔會喺嗰個時刻，然後喺嗰個場景裏邊出現嘅。咁啱住個電腦熒幕，咁啱我又聽過呢件事，再問翻嘅時候都會覺得啊，其實有陣時啲呢啲冥冥之中嘅，或者係子孫之間嘅呢啲血脈相連咧。每逢清明啊、盂兰、重阳，总会有一两单系我哋会听过嘅。咁样佢同你哋好有缘分喎、哦。如果唔系，其实你唔会听到呢个电话嘅。我都觉得系啊，因为其实好少，佢系比较特别嘅 case 嚟嘅。讲真，冇人会话问完一轮咧，都冇任何嘅下一步跟进嘅。可能佢又觉得嘢啊，或者想谂下先啊，或者啲咁，所以我哋先会特别印象深咯。咁、人就系觉得哇，好似啱啱有个。大堂後座的位置啊，好正的，可以去即係參與一個法會咁，但係就好似哎呀，會錯失一個嘅機會。佢可能用咗好大嘅力氣，然後先可以同呢個子孫溝通咯。係啊。嗱，其實我想都問下法師啦，因為正如頭先講問題咁樣啦，有啲人就唔夠膽去拜山啦、啊，或者驚多人啊咁樣，咁然後收到呢個夢境啦。咁其實喺你即係法師嘅認，即係呢一個認知當中，譬如。是不是日日都可以拜山嘅咧？其實日日都可以燒嘢嘅，日日都可以發一個願嘅咧，即係同日子其實冇咩特別關係嘅咧。其實同日子冇關係嘅。我哋又講下關於拜山嘅事啦。咁其實就有一部經咧，有啲人就喺度討論究竟係疑經啊，定係真係佛教嘅真經？咁講真，因為其實都係要花一輪嘅一個學術嘅研究先可以真係判斷得到。但係實際上邊喺大正藏又真係揾到，即係喺大藏經裏邊又揾到呢部經嘅。咁就叫灌頂經。咁原來當日咧就柯南尊者係問過佛陀，佢話究竟啲人死咗之後有啲咩情況先會住喺所謂重間？啊，聽得明啊，即係會見到即係重即係即係墳墓啦嚇。咁有咩眾生先會嘅咧？咁佛陀就話俾佢聽，咁其實平時有修行啊，佢會做好事啊，咁死後其實佢就會往生好嘅地方嘅。咁啊冇修行甚至做壞事咧，佢會落去地獄度嘅。咁、但人咧充滿住留戀啊、掛礙啊、貪著啊等等咧，咁其實佢死後咧就會住喺重間。咁即係話佛教承認係有啲眾生其實喺六道輪迴裏邊咧，其實佢係住喺鬼道嘅。即係佢已經輪迴咗投胎咗做鬼啦。咁49日圓滿咗中陰身，佢一定要係要去喺一個好嘅地方，或者去一個佢自己想執著於佢嘅情感上邊惦念住嘅地方。咁所以就話有執愛嘅人咧，好多時就會輪迴落去鬼道。咁啊，如果鬼道嘅佢哋嘅歲數咧係500歲，我哋平均折算翻人壽嘅話咧，大概係182,500年。咩話？182,500年啊！嚇！哇！呢個數天文數字。阿爺往生咗都成20年、30年，點解都會夢到佢咧？應該就係呢種 case。哦 ，OK。如果佢真的在鬼道的佢Edmund， 如果是我哋呢啲嘅，咁聽咗好多唔同嘅機會啊，或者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啦，我哋都會覺得，人死後唔一定要喺嗰個墳墓嘅，但係我哋再數上去，可能係我哋嘅祖父母輩咧，佢哋可能好根深蒂固啊，人死後就係鬼噶啦，咁鬼住喺邊啊？鬼唔會住喺陽宅嘅，就要住陰宅。一種咁根深蒂固嘅觀念咧，先會令到有一類嘅鬼道眾生咧，佢係成日都會住喺重間。咁住喺嗰度嘅話，諗你日日夜夜，你中意去得閒去探下佢。有啲人係嘅，自己畢業又可能去嗰個墓地嗰度嚇，同啲父母親講下，有可能結婚或者臨結婚帶埋未來嘅新娘子又去見下自己。都會有，咁所以其實拜山咧，基本上就唔係好論嗰個時刻嘅。但係好奇怪嘅地方係，人人都係咁噶啦。講真，啱啱先係尋日母親節啊嘛，係啊，平時又唔買嘢俾阿母親，係嘅，一
清明就是咁啊，啲鬼就会觉得，喂，你清明你唔做啲嘢俾我，好似人人都有饭开我冇喎，人人都有人嚟探我冇喎，佢个心里边都会觉得唔系几开心。故此咧，喺啲清明前后咧，总会系听到啲信徒话，喂，唔系喎，报梦喎，又话冇去探佢喎。诶，你讲开，你今日问完我，我都唔醒气嘅。以前有个信徒话俾我听，佢清明前后发梦，见到阿爷话俾佢听间屋漏水。咁佢不如有诈，真係去睇下，原来呢佢嗰个骨灰位呢真係渗水。係好多呢啲㗎。好多呢啲。係啦，即係唔到你唔信过呀，真係。係啦，听埋即係十之八九都係有。咁但係我哋都係希望最好唔好住喺嗰度啦。係，咁所以你如果唔住喺嗰度说话，咁当然啦，你呢一生啊真係唔好做恶行啦。即係你唔係做好事都唔好做恶行啦，啱唔啱，即係咁讲。所以好多时牵涉呢就係佛教上所讲嘅就係啲前世嘅因果业债啊，或者係冤亲债主啊咁样啦。法师你点样睇冤亲债主呢几个字，係咪真係冇得超度呢，佢要搞你就真係会有机会搞死你㗎啦咁样。恐怖在线。翻去旧事嗰度，恐怖在线。翻去旧事嗰度，上一集咧充满住我童年嘅回忆啦，就翻嚟观龙楼呢度啦，就揾翻晒啊以前咧发生事嘅一啲嘅地方啊，见翻啲人啊咁样啦，都好窝心嘅。上一集阿小强就话：喂，不如咁啦，带你行埋落去一个都系闹鬼嘅地方，就是、嘉慧文道啦，都几多传闻噶。而家等阿小强带我哋行下。呢条斜路唔系好斜，系啊。但如果我哋喺上边。成班細路仔十幾廿歲，跑落嚟嗰陣時，而家呢條轉彎係一個 seven eleven， 我哋匿入去 seven 走就俾鬼追。成日半夜三更聽到怪聲，例如咧，因為咧啲膠玻璃樽就自己喺度踩，其實我間屋成間屋揾暈都冇膠玻璃樽嘅。另外咧，就譬如有時夜晚睇電視咧，自己啱啱轉畫面嗰陣時咧，突然間黑下咧，就會見到個影喺我隔離嘅。而家呢個地方咧就係小強住過啦，咁而嗰陣時佢家姐都喺呢度打電話嚟講鬼故，最後就發現其實唔係佢嚟嘅，係個靈體上身打嚟講嗰個事話單位就係呢一度啦。所以咧，我哋發現咗一樣嘢，呢個單位而家出現咗咩事咧？過嚟睇下先。咁應該中咗招喎！終於見到。真人啊，事主真人啊，咁多年。頭先阿小強講翻啦，咁多年前嗰件事，而家有個最新諗法就可能係平行時空啊！你認為？你當年嘅電話冇響過嘛？你話咁啊，即係我哋打咗去一個唔知咩嘅地方啦。我嚇！哇！喺嗱呢個字咧，其實咧有啲人就寫冤，冤家個冤。係。佛教係正式啦，喺《靈嚴經》啦，喺《涅槃經》啦，裏邊嗰個咧係個怨字嚟嘅。怨恨。係啦，怨恨。咁但係佢成個名字係叫怨家債主，得一類嘅啫，佢係完全 negative 嘅，負面嘅。嗯。咁但係怨親債主咧，其實佛教就會覺得，你成日都將佢睇成係負面，唔係幾好喎。咁有一部咧就叫《梁王寶忏》，裏面咧就講其實怨親債主形成嘅嗰個嘅狀況咧，係有親先有怨，無親即無怨。嗯，其實就係大家聚頭啦，無論朋友又好，或者係即係父母子女一輪都好啦，總係喺個相處裏面咧有好多結仇結怨嘅機會嘅。咁結咗仇怨之後啦，佢嗰世放唔得低咧，佢有機會嘅話咧，咁其實就可能會揾翻呢啲有緣嘅眾生。咁其實係唔係話真係所謂淨係通過所謂超度咧？咁我哋都舉一啲例子，可能即係 Edmund 你都會聽好多啦。譬如話啲動物走咗，咁啊全心嘅時候咧，我啱聽過嘅啫，我以為狗係好忠心，嗯，原來貓都會嘅喎。咁就有就話啦，聽到見到只貓。就問佢啦，點解你仲唔走啊？仲喺度啊？過曬49日，咁只貓就話：其實我知道有好嘅地方噶，但係媽媽冇話俾我走。哦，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嗱，冇事就冇事咯。咁但係有啲眾生原來其實佢係即係有種仇怨喺度嘅，佢寧願頭先我哋都講啊，如果佢哋平均係鬼道嘅壽命500年，單就1825000年。成日都話啦，如果我可以停留喺度，真係對你所謂嘅即係追索啊，令到你唔好啊，似乎整蠱下嗰啲嘅所謂嘅債主嘅話咧，咁其實好多嘅都會出現啲問題，就唔係話三兩下講真，我成日用呢個例子嘅，應該我哋就貼地啲好明白。
男女朋友之间一旦分手，咁系唔系一个人喺旁边劝佢？唉、哎，你唔好谂佢啦。真系天涯何处无芳草啦，你唔好再咁执着啦。咁、那、嗰个众生系咪真系咁愿意就？唉、哎，好啦，咁我听你讲啦，我唔谂佢，放佢啦。咁其实就唔系咁简单。几样嘢嘅佛教所讲嘅道咧，其实系两个范畴，一个咧就叫做福道，俾啲资粮佢。另外一個咧叫慧道，開解佢。嗯，即係好似成日都講移民顧問啦，你介紹咗個好嘅地方俾佢。咁其實佢走唔走得喐咧？佢嗰邊有冇樓啊？有冇一啲嘅生活嘅好嘅環境啊？甚至乎有冇工做啊？係咪佢向往噶？佢都要做一啲行裝準備。咁所以佛教就反而會建議，如果你淨係俾佢聽經，未必夠嘅。聽完經之後，咁啊叫啲後人或者叫一啲所謂嘅有怨親債主嘅人咧，喂食下齋啦，做啲好事啦。咁可能我都曾經好似前前後後喺上年咧，我見到有個係咪法科嘅嗰個師傅咧，都有人講話燒衣。其實法科都一般都係講燒衣嘅。即係或者喺道教上邊啦嚇，道家上邊啦，燒衣就佢有行裝嘛，有嘢收噶啦嘛，咁樣咯，有金銀衣字咯。係啦，即係俾啲嘢佢咯。所以就佛教就話：唔係你俾啲福佢先得㗎，佢要有資糧，咁就叫佢食啲齋啊，或者做一啲即係好廣結善緣嘅事，例如派米啊，做下義工啊，賑災啊呢啲，其實就係等佢有一個嘅好嘅資糧，呢個叫福。然後你喺呢邊開解佢咧，咁兩樣嘢一齊提升咧，佢。如果唔係你齋同佢講咧，其實佢放唔得低，好難嘅，睇唔開嘅。係嗱，另一句就係話啦，好啦，你做啲善事啊，或者俾佢啦，咁好多時大家就唔識有一樣嘢叫回向喎，你一定要回向佢先收到啊，係嘛？法師有冇講下點樣為之做完一啲嘢叫回向佢先收到咧？一般人就係講等下咯。其實咧係兩件事嚟嘅。首先我去做呢個好事咧，我動機上邊我係為咗佢去做。咁其實佢本身已經有功德㗎啦，唔係話唔回向就冇功德。回向係多啲嘅。哦，回向一定係多啲嘅。咁但係唔回向咧，就係你有呢個動機，咁其實佢就係嚟呢一個嘅善業裏面嘅其中一個所謂嘅主因。咁事啦，喺人走咗之後，屋企人走咗，以前傳統咧，中國就可能守齋起碼49日啦，有啲係一年，有啲係3年啦。但是無緣無故呢，其實啲子女呢未必是會食齋的，但是因為屋企人走了，可能父母親，可能祖父母走了，那他就說，哎，那我49日裡面食齋了，沒有他，他就不食齋，他就繼續殺生食肉，有他走了這件事，往生這件事，那然後啲後人才去食齋，那所以他不殺生的這個善業呢，其實走了的人本身已經有功德。那但是佛教就講業呢分三種的，心、口、意。咁我身體做咗善業之外，咁其實完咗噶咯喎，咁係咪有功德就算啦？咁但係你用個意念上面再去 make a wish， 或者係話我期盼佢會好啲，就係、一般中文講我品下，我心裏邊啊希望佢有幾好啊，希望佢收到功德啊，會去好嘅地方。同時間你就用個意業再去加強，其實 reinforce 成件事。哦，即 OK， 係。咁正確係點樣叫做一個回向個過程係點樣正確做法？簡單啲啦，咁我哋就當真係品咁樣就好簡單㗎啦。譬如話嗱，我今日咧就做咗某件善事，可能我今日食咗一日齋啦，咁我就希望我將今日嘅功德回向。咁你好多時都話我唔記得嗰個重點啊嘛，就叫回向。回向我某某人或者我嘅怨親債主，譬如話同我解冤釋結啦，希望佢同情我、憐憫我、原諒我啦，又或者係真係親人嘅，就希望佢去好嘅地方，心裏邊想嗰樣嘢。然後就講翻個對白就最好嘅，反而人哋寫一啲所謂 default 嗰啲 script 俾你咧，即係嗰啲係冇情感嘅，咁個語言就反而用得少。OK， 係啦，即係你最肉赤嗰樣嘢就講嗰樣嘢，或者你最希望可以解決嘅問題你就講嗰個問題咧，反而就能夠引嗰個心力出嚟就最大，咁變成新業或者後業，再加一個意念咧，咁兩樣嘢就相輔相成。咁喺心裏邊講就得噶咯，係咪？心里面讲得就得噶啦，只要你诚心就得噶啦，佢就收到噶啦，有个回向就知噶啦。系啦，嗱回向好多时即系你知道系边个啦，可能系你自己嘅亲戚或者系阿妈阿爸啊祖先咁样，可能知道个名啦。但系如果去到英灵啦，嗱唔知名噶系嘛，跌咗都唔知噶，咁我点样去回向俾边个咧？如果系英灵嘅话，咁其实就照讲英灵咯。如果有啲人
甚至乎聽過，佢話誒類世嘅嬰靈又有，或者係我今世佢知有意識係墮胎嘅，或者係佢誒無意嘅流產嘅，通通都叫嬰靈嘅。嗯，咁如果佢話想，其實仲容易啲解冤釋結嘅咧，就不如講話誒我 B B。我之前跌咗個 BB 走咗個 BB， 或者我因為某種原因，其實我誒好後悔，我嗰陣時冇條件冇環境，然後真係做咗件錯事，希望我之前呢個有緣嘅 BB 去到好嘅地方，原諒我啦。係 ，OK， 咁因為咧，如果你相信咧，佢要跟住你，或者佢要等個時機報仇嘅説話，佢其實一路都喺你身邊噶嘛。咁其實你講啲嘢説話，佢應該都會聽到啊，係咪意思係咁啊？聽到我誒、你講開咧。我哋有個 case 嘅，咁就有個信徒咧，其實佢有陰眼，佢見到，咁、佢就試過有一次咧，就做完法會之後咧，佢見到真係有個佢朋友嘅 BB 就喺佢屋企附近出現，咁然後咧就問佢，我哋之前法會有幫你去做一啲嘅回向嘅喎，你冇去聽經咩咁？咁嗰個嬰靈咧就同佢講，佢話都唔係媽媽幫我做嘅，係你幫我做啫嘛。媽媽都唔係有心要同我去處理嘅，咁我唔去。咁結果呢個信徒就將呢件事講翻俾個事主聽。咁個事主真係哇咁靈嘅，咁有啲咁靈異嘅。咁佢就真係好真心就同埋個朋友一齊去參加一次去念經俾嗰個小朋友。咁後屘再信徒再見翻個小朋友嘅時候，就見到佢心開意解啦。咁所以其實真係解靈還需係靈人嘅，好多嘢未必係真係盜肉咯。咁所以咧，如果更加唔盜肉嘅説話，就係屋企開嗰啲佛經，係咪更加唔盜肉咧？係咪哦，好過冇啊！冇咯。咁佢咁，但係其實既然你都開得，咁啊應該都即係起碼俾少少悔意，我覺得係。即最紧要，我可能我唔识念嘅，或者我真系冇时间念嘅，你都发出一个咁嘅信息先，系咪咁样？系。O K， 呢个系其实系讲紧个心咯，即系佢知道原来你系有关心紧佢嘅，咁就算佢仍然系觉得啊嗰样嘢唔足够都好，佢都知道你有悔意咯，咁呢个系最重要咯。系。O K， 嗱，讲问多句啦，阿法师，因为佢讲到啲经文所样嘢啦，大家成日都讲，好啦，我应唔应该夜晚念啊？应该长期喺屋企播啊？咁我唔记得有冇问过你啦，不如简单讲多一次啊，应唔应该长期播经去超度你身边嘅人啊？应该咁讲，嗱，如果咧喺屋企夜晚念系完全冇问题嘅，地藏经都话啦，你念地藏经反而啲善神护法会嚟护嘅，咁但系长期播咧就反而咧唔系播有问题。是播緊嘅時候，可能你四周圍嘅人做緊一啲嘢咧，其實係唔適當嘅。可能例如嚇冇啦，睇完噶啦，係啊，最精彩嘅部分咧就係咁多。呢、這個只係咧恐怖在線同埋往來八百嘅精華片段。如果你想睇曬全集節目嘅説話咧，而家好簡單，一個月60蚊月費已經可以睇到恐怖在線加埋往來八百一個 combo 啦。同埋咧，亦都可以上翻去 mpoint.com 加埋我哋 BigBig 嘅手機 app 咧，同時兩個平台都會睇到噶。咁啊，唔使睇到到後唔到費咯。同時都希望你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咧撳埋一個 long， 一有新片咧你就會知噶啦。